之前呢，唔好咁心急住。我哋開左腳都唔好打住，我哋做一個調心調息，自己呼吸下幾次，覺得暢順啦 ，ready 啦，可以開始啦。開始嘅時候呢，兩手上舉，個耳呢就擺喺手腕嗰度，慢慢呢鬆開，見到我隻腳呢係微曲嘅，跟住反掌，掌心向下，好啦，跟住再沉肩，聚爪，慢慢下按，一路按到腹前啦，即係覺得隻手緊啦，好啦，開始啦，我哋開右胯、右拍、抱球，鬆右胯，出左腳，變咗左拍、右踩，嚟緊一個攬掌尾，將個重心呢轉去左邊，抱球收腳，再鬆胯，出隻右腳，呢個棒啦，而家嚟啦，轉腰，呢度轉腰嘅時候呢，記得係反掌，掌心相對，好啦，跟住回腰，慢慢隻左腳呢邊呢鬆胯落嚟啦，呢個嚟啦，跟住轉腰搭掌，我哋就唔係咁樣推出去嘅，我哋慢慢呢喺下盤啦，慢慢弓步出去，好啦，跟住按翻落嚟啦，記住個距離呢，中間一隻手掌嘅距離嚟嘅啫，慢慢下降，後坐落咗嚟，跟住弓前推返上前邊，鬆手腕，單邊啦，轉彎啦，合胯，扣腳，鬆胯，收腳，開胯，落腳，弓腿，蹬腳，呢個一單邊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提手上勢，合胯，扣腳，跟住兩手合，收腳，再出返去，提手上勢，百學兩次，收右手右腳，重心仍然喺隻左腳嗰度，保持喺隻左腳嗰度，再出嚟都係保持左腳，跟住轉，鬆一鬆落嚟，鬆胯，跟住上返去，百學兩次，呢邊係爬上去，呢邊係踩，好啦，跟住流式咬步啦，鬆呢邊胯落嚟，鬆，見到呢個時候呢，收腳，開兩節，收一節，鬆胯，轉腰，推掌，流式咬步，跟住手揮琵琶，上半步，一路轉去右邊，帶隻左手上嚟，跟住再轉返正。一個沉勁啦，沉落嚟嘅手揮琵琶，跟住三個流式咬步，2、1，後坐，開胯，撇腳，弓前踏實，上半步，開兩節收一節，開胯，落腳，弓腿，到第三個流式咬步啦，後坐，開胯，撇腳，弓前，上半步，開兩節，收一節，轉胯，落腳，弓腿，再跟住嚟一個手揮琵琶，再一個流式咬步，記住收腳，開兩節，收一節，轉腰，擺正，落腳，弓腿，跟住搬攔捶，後坐，上半步，搬攔捶，如風似筆，坐後少少啫，打開佢，推返出去，十字手合胯，扣腳，鬆胯，收腳，慢慢下坐上，一路上嘅時候呢，就唔係咁直上出去嘅，一路上呢，你要膨返出去。好啦，完咗第一節啦，我哋叫左拍右踩，而家開始攬著尾咯，將個重心呢轉去左邊，一路鬆落嚟嘅，
收腳。唔好就咁踢出去喎，其實係放鬆呢度咧，等佢慢慢線出去。所以呢個出腳咧，唔係你踢出去嘅，係靠呢度鬆落嚟，變咗弓步。呢個就棚啦，似停非停咁。呢個棚隻手咧就向住佢，對住佢咁樣。好啦，開始嚟咯。我哋叫鎖胯轉腰，鎖住個胯，我轉就轉條腰啫。個胯冇喐過嘅，仍然喺翻呢度嘅嚇。轉腰轉嘅時候咧，你留意下呢兩隻手啦。一隻手咧就係內旋，一隻手咧外旋嘅。內旋，一隻手外旋。去到盡嘅時候咧，我哋叫掌心相對啦。好啦，到位啦。又要理翻轉頭咯。理嘅時候咧，唔係就咁撥過嚟嘅，我哋係咧慢慢斜落嚟。呢個斜落嚟咧就唔係咁樣壓落嚟嘅，係要鬆呢邊胯。一落嚟嘅時候咧，我係鬆呢邊胯，帶佢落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回腰，脈門對脈門搭翻正，跟住推出去咧，唔係咁樣拱出去，或者唔係咁樣去入出去啦。首先你咁樣保持呢個，我哋叫雙棚，脈門對脈門擠出去咧。用下盤定式嘅時候咧，下邊係弓步嚟嘅，就唔係靠後邊硬，係自己嘅身體咧慢慢移前咧做翻個擠。跟住開始係啦。首先我話打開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要3隻手掌，一隻中間一隻呢一隻。咁樣點樣做到呢樣嘢咧？首先你放鬆個膊頭，將呢隻手我做慢啲嚇。搭上嚟，跟住你放鬆個膊頭，咁佢就打開咗啦。咁變咗係中間唔會好闊，亦都唔會好窄，啱啱係一個手掌位。好啦，跟住慢慢咧，重心移後，按落嚟，然後咧用弓步咧上翻去。上到幾多啊？啱啱你呢度90度就係咁多啦。如果你靠咁樣嘅話咧，你有機會前咗，或者你靠隻手推嘅話咧，又推得唔夠，所以根本你隻手咧嚟到呢度咧，我係冇喐過，保持沉肩墜肘，係靠下盤咧帶動。當下邊咧你見到90度咧，就啱啱好啦。跟住放鬆手腕，做嗰個單邊動作。OK。